10幾歲就已經喺度做喎，50幾。有陣時做下停下喎，有陣時唔係淨係做緊一樣喎，都要幾日㗎。10幾歲咧就擒上個棚嗰度做嘢啦。男仔係做得粗重啲嘅啦。1954年嗰陣，我爸爸開始做㗎啦，做咗62年啦。以前我細個嗰陣時，成日都水浸嘅，全部都冇晒啦，啲相啊，好多嘢都浸濕晒咯。我哋呢啲冚唪唥啲紙嚟㗎嘛，一濕水就冚唪唥霉啊。做花牌呢行咧，全年都咁忙㗎啦。做咗呢行咁耐咧，唔係話揾錢嘅，做到咧，俾啲客讚賞咧，幾有啲滿足感嘅。同埋做一個牌咧，自己都好欣賞個牌花牌靚嘅。但係咧，呢一行咧就好辛苦，尤其是我哥咧嗰啲就最辛苦啊，要出外好天曬落雨揼。有時去離島做啊，咁樣又要坐嗰啲船啊，有時坐快艇啊，我哋又唔識游水，又係擔心啲啫。咁多年嚟咧，有趣嘢就冇啦，辛苦嘢就有啦。以前嗰隻花牌咧就好重㗎，因為以前嗰啲咧都係鮮花嚟㗎，一件花牌唔係一個花牌啊，一件花牌咧成幾十斤重㗎，即係而家咧10斤8斤好輕嘅啫。做花牌咧係好多程序，客人俾咗個order我哋，主要係乜嘢用，咁我哋就畫個則俾佢，啱啦，咁我就開始寫字啦。寫嗰啲字咧，要好多樣功夫，要佢乾完一層再做一層，好天就快脆咯。如果落雨天咧唔乾咧，最快都要幾日㗎。初初就用漿糊寫咗落張紙嗰度，砌棉花落去，再重新寫一次。啲棉花咧係人哋打棉胎嗰啲棉花嚟嘅。作水力好好，而家啲棉花係唔得嘅。以前我搣棉花搣到個手都有枕嘅。
有一段時間嘅材料咧開始逐步一啲啲咁樣冇，所以用唔到，我哋又想辦法去用其他材料啦，攞咗用油嚟代替棉花啦。做一個花牌嘅步驟咧，基本上要紮好個廊先啦，又要削竹，又要開竹，然後再慢慢鋪啲紙上去啊，又要紮啲草蛇落去啊。初時啊咁樣嘅，好多手續嘅。而家啲花牌咧拆咗嚟就再翻新過佢咯，將嗰啲字咧換過晒咯，嗰啲紙花冚唪唥就搣晒佢噶啦，再全身整過晒咯。然後咁先至再出去再做嘅。是呢個人客嘅要求點樣設計啊，咁樣去翻新，就每次翻嚟都係咁樣用翻嗰個廊噶啦，除非爛咗啊，再修補下嘅啫。傳統以嚟都係咁樣噶啦，你冇理由收翻嚟嗰啲嘢舊嘅白晒嘅都俾人噶嘛，咁就做翻靚嘅先至出門口噶嘛啲嘢。即係全行人都知道我哋用人手寫嘅，因為人手寫咧就比較時間耐啊，工作效率咧就冇咁快咯。傳統寫字咧，你突然間叫一個人嚟寫咧係寫唔到，因為我寫咧係由細個開始學嘅，而家全部都係用電腦一放出嚟就得，個個都認為係好死板，嗰啲客戶好唔中意咯。啲客就好中意做手寫字，嗰啲字咧就有啲生氣噶嘛。我好中意睇人哋啲字㗎，睇人哋嗰啲咪學人哋一啲靚咯。繁體字咧，你寫出嚟咧嗰個字形係好靚嘅，但簡體字咧係完全係唔同睇法、唔同感覺，所以我哋唔中意用簡體字。一個花牌嘅編排好重要嘅字句啊，唔可以掉轉咗，一定要依正個程序嚟做咯。最頂嗰個花牌咧，通常都係嗰個孔雀頂嚟嘅。嗰個孔雀頂咧好大個工序嘅，先咧就要畫咗個板啊，嗰個模型出嚟先啦，然後用嗰啲梯片啊剪咗個形狀出嚟。孔雀頭啊又要好似人哋紮嗰啲獅頭啊咁樣嚟紮作，咁樣嚟紮咗佢。然後再安啲電燈落去啊，咁樣嚟整法。花牌之中咧，大致上都係呢幾種噶啦，孔雀頂啊、龍柱啊，有個下邊嗰個兜土啊，一般係咁噶啦。除非係好簡單嗰啲咧，就冇對龍柱啊，嗰啲就細好多噶啦。嗰啲人客多數都係中意呢啲咁嘅款式啦，有龍有鳳啊咁樣。呢隻梯片花咧，因為都係由我本人發明先嘅。啱啱就近住聖誕節，咁我就構思咧，咁嗰啲聖誕嗰啲家庭裝飾啊，有好多嗰啲一串串聖誕花咧。睇到呢啲梯片，就構思可唔可以用呢啲梯片嚟代替呢做紙花咧？咁樣就開始嚟做成而家今時今日呢隻梯片花噶啦。守住傳統都唔係難嘅，做慣咗。
花牌一路以嚟咧都係有燈膽，冇燈膽黑蒙蒙咧就變咗乜嘢都冇得睇啦。夜晚就，如果夜晚黑開熱燈咧，斬下斬下係好靚嘅。呢度都係新界地方咧，一有河誕咧，有舞龍舞獅就實有花牌嘅。有時開張啊，佢都係中意高興啊。花牌啊，掛到去成條村都係咯。花牌都唔夠隆重啊，又冇埋獅啊，舞獅同花牌咧都有密切嘅關係啊。而家啲入行嗰啲咧根本係唔識紮嘢嘅，因為手作嘢咧就好考功夫嘅，即係唔係啊一朝一夕咁啊學得到，同埋啲尺寸問題啊，真係要好準啊。你起碼都有成10年8年啦，咁你先至話叫做學得到咯。我教得幾多就幾多啦。我哋都喺度浸咗咁耐，慢慢教佢點樣紮啊，見一步就行一步咁咯。即係好多人都好少見到呢種行業，將來都唔知會唔會生存得到。花牌行業咧，呢行生意咧，暫時都可以繼續落去嘅。再遲啲，我真係相信都唔敢擔保啊，因為咧地方啊租價又貴啊。因為我哋呢度咧做花牌咧，最少都要幾千尺，擠好多嘢嘅。我而家放手唔做咧，係好唔捨得。不過冇辦法，自己年紀已經大啦。